我係一個機會主義者。總之眼前有任何利益我都要捉得好緊，一定要俾好多錢我使。但係依家變咗一個等運到嘅狀態咯。你以前點樣揾快錢？做飯局妹咯，暴發戶啊、地主啊咁樣，咁佢哋咧就中意請啲女仔飲酒食飯，跟住開心嗰陣又會每人派幾千蚊 tips 啊，我就咁攞嚿 cash 塞落我隻手嗰度咯，賺咗個千幾萬係差唔多歸零，你費盡心機去得到少少嘅利益，個天要收你，可以將你努力10年嘅成果一鋪清袋嘅，咁我覺得咁做人不如隨便啲啦。喺估價樓價暴升嘅年代，造就咗唔少暴發戶，同時亦催生咗一個寄生族——快錢女。快錢女靠揾快錢，賺取豐厚嘅收入，陪富豪消遣、炒樓炒股都係佢哋嘅生存手段。YY 今集就訪問咗其中一位典型嘅快錢女 Charlene， 通過佢嘅經歷同埋價值觀，記錄香港一啲浮華亂世嘅片段。疫情嗰陣，老細中意食完飯喺個私竇嗰度自己玩，有啲會中意轉場啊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佢哋成日嚟嘅地點咯。其實點解啲老細中意揾一班即係後生女同佢一齊食飯咁樣？因為嗰陣封咗關啊嘛，悶啊嘛，跟住其實啲有錢人都悶噶嘛，咁佢哋咪揾節目咯，咁就催生咗飯局妹呢個行業咯。係啦，但係依家已經即係已經冇咯咁啊！但係嗰陣就好多老細，類似啲女仔收兵咁樣，但係高級版咯。如果一個老細好中意你嘅，佢會額外俾啲零用錢啊、貼士嗰啲咯。但係就唔定嘅呢樣嘢，但係基本就幾千蚊。某一年我生日，個老細就俾咗4-5萬利是。我以前試過高峰，個老細一個月俾20萬零用錢咯。股市3萬點咯，21年頭嗰陣咯，因為嗰陣股樓都係高位啊嘛，即係個老細又係炒股票嘅，佢炒股票贏咗好多錢，咪咁樣派錢咯。你係點樣入行？大約19年尾嗰陣啦，咁我就好窮啊，有一期咧係冇乜收入咁啊，因為以前我有去過台灣發展做 model 啊嘛，跟住後尾咧，以前嗰啲即係 model 嗰啲客戶冇晒啦，咁跟住又失戀喎，跟住有個 friend 佢又介紹我俾啲老細咁樣，因為佢介紹我俾老細，佢有佣分㗎嘛，跟住咪糊裡糊塗咁樣入咗行啦。我以前試過高峰，個老細一個月俾20萬零用錢咯。全部攞去買樓。咁我就攞去買樓啊，攞去揮霍咯，即係中意買下啲名牌啊咁樣，跟住自己又會出去食啲貴嘢咁樣，食啲2-3千蚊一餐嘅飯咁咯。買車。我差啲想買車咯，但係嗰陣咧，我走去睇 Porsche 啦，咁樣即係我以為一路都有老細關照啊嘛，點知我睇完 Porsche 之後咧，啲老細咧即係一個二個開始離我而去咯。你以前有幾進取啊？例如我知道某個男仔佢係比較有錢啦，咁以前我係會花好多時間心機走去氹佢啊，咁啊就希望佢就要氹到佢肯俾錢我使啊！啲老闆起碼一個月都揾20幾30萬啦，咁跟住我就會加咗佢 contact 之後，就日日喺度噓寒問暖咁咯。但係其實講緊啲 topic 咧，根本我自己都冇興趣嘅，我係專登為咗 please 佢咁咯。我以前可以為咗喺呢個人身上得到利益，跟住就用幾個月時間走去做呢樣嘢咯。即係換轉依家嘅我咧，我諗我唔會去委屈，唔會為咗錢走去委屈自己咯。當時嘅回報可以係點啊？我其實唔多㗎，其實嗰個男仔都係俾咗10萬8萬我咋，加之後
我係一個機會主義者嚟。總之眼前有任何利益我都要捉得好緊嘅。但係依家我會覺得冇所謂。你點解有咁嘅轉變？之前個樓市喺度升緊啦，咁我買香港啊同埋大灣區嗰啲房產咧，總之我買乜都賺乜嘅。即係錢滾咗千幾萬咁啦，咁自從疫情之後咧，啲樓價就開始插水啦。咁但係我都係靠即係 mortgage 借錢去擴大個資產規模啊嘛。跟住我以前賺咗個千幾萬係差唔多歸零咗咯。係啦，咁跟住我會喺度諗咧，其實我為咗少少利益咁進取做咩咧？其實好多嘢人算不如天算咯，你費盡心機去得到少少嘅利益，個天要收你，可以將你以前努力10年嘅成果一鋪清袋嘅，咁我覺得咁做人不如隨緣啲啦。蔡蓮早前喺一個節目專訪，分享成為負資產嘅經歷，提醒其他人唔好過度借貸。佢依家每個月要供5層樓，月供5至6萬蚊。而自從經濟衰退，暴發戶消失，飯局妹呢個行業亦都萎縮。佢話依家好少做兼職護士，轉為做網上紅娘，專注做雙體嘅服務。以前咧我就會買咗件衫翻嚟唔中意咧就抌咗去買過件嘅，但係依家咧例如我着衫咁啦，有啲衫我覺得個質地幾好喎，但係個款式已經唔係我中意嗰類啦，即係我會攞出去改咯 ，instead of 買過一件新嘅衫啊，同埋我已經戒晒買 MS 包包啊，買手錶嗰啲咁咯，即係基本上你話就算揾到錢都係儲起佢啊，或者係最多都係請個屋企人食飯咁咯。食飯上次你講你話一餐 lunch 都成千蚊嘅而家。係啊，因為兩個人都差唔多水平咯，同埋又唔係成日出去食咁樣。其實你本身喺大學係讀護理㗎嘛，係你畢業都做過護士咁樣㗎嘛，即係而家睇翻會唔會覺得自己揀錯條路嚟行咧？我冇啊，因為咁以前我細個屋企窮啊嘛，咁讀完護士出嚟一個月揾3萬幾，咁3萬幾對於20歲嘅我覺得係一個大數咯。同埋即係3萬幾，其實你基本上你慳慳地咧係養到屋企啊嘛，所以我覺得都唔會啊，都係一個人生經歷嚟嘅。係就係頭先你講，其實呢條路行落去都係唔錯噶嘛。咁即係但係你就行咗第二條路啦。咁其實我想講啲老細係好中意護士呢個行業咯。即係以前我係因為做護士呢個職業咧，吸引啲老細啊男朋友俾零用錢咯。即係佢哋會覺得好傾向咯。但係呢2年唔係啦，因為都多咗好多護士出嚟。但我想講，我嗰個年代嘅護士係喺擇偶條件係好傾向咯。但係你做飯局妹嗰陣時，你已經冇做護士㗎啦嘛。哦，即係你曾經做過護士，佢哋都好中意。我嗰陣有翻下炒散咯，1個月1-2日咁咯，幫人哋撩喉嚨啊嘛，係。咁其實你零用錢咁豐厚嘅話，你唔使再炒散啦，唔使再做護士啦嗰陣時。咁但係點解你仲有一科？咁都要做下樣嘅。唔係咁，我唔可以同啲老細講大話噶嘛，係咯。真係唔知原來係咁噶喎，真係唔知原來嗰個揾食世界係咁，真係唔知。但嗱，我講明先，我係冇 judgement 嘅，即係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生存方式，係啊。咁你唔犯法㗎嘛？係啊，即係自己有自己嘅方式去揾食。我冇 judgement，我覺得即係只不過唔係我原來呢個世界會有啲人係咁樣。係啊，我覺得咧呢個世界係變得好快嘅。你3年前覺得啱嘅嘢咧，你放喺今日可能係錯咯。你傳統講緊社會地位高嘅，首先係醫生、律師、會計師先啦，幾時輪到護士啫？係咪先？所以我又唔係話太執着個社會地位去到邊咯。即係我會可能細個屋企比較窮，我會執着我有幾多錢可以支配咯。係。
佢成日都話細個屋企比較窮，咁其實有幾窮？細個點樣窮？係細個嗱，我爸阿媽咧就喺我讀中學嗰陣離咗婚啦，跟住咁就靠阿媽打份工，月入1萬養我哋3個咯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考完會考之後都要半工讀，自己去揾零用錢咁咯。Charlene 俾人好原始嘅感覺，佢有自己嘅一套價值觀同生存方式。佢嘅直白好赤裸，時常都會令人吃驚同尷尬。不過佢最令我意外嘅係，一個表現得好功利嘅人，原來仲會相信愛情，而且有唔計較嘅一面。其實你仲有諗住結婚嘅？我諗住淨係拍拖唔結婚喎，係咯，我不婚主義者嚟，係咯，同埋我覺得真正嘅愛情唔係用一張紙去衡量咯，係啊，即係其實你真係愛一個人咧，其實你 keep 住拍拖關係就 OK 咯，但係你如果為咗想得到有啲嘢去結婚啦，跟住從而去得到資源，我覺得已經係變咗質咯。但係你擔唔擔心你有過去對方會介意？我成日都講啦，你介意咪分手咯。即係我又唔中意去強迫人哋去接受嗰啲咁啦。即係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自由嘅咁啦。即係 OK 就繼續，唔 OK 就算數咯。你幾耐冇拍拖啊？我拍緊拖啦，已經係咯。我上年開始已經有拍拖，點樣識㗎？網上識嘅，大陸人嚟嘅。佢知啊，佢咩都知啊，係咯。係啊，我同佢講，冇咩反應啊。係啊，大家中意咪一齊咯。收入唔多嘅。佢做邊行啊咁？freelance 咯，咩都做咯，耕田啊，係咯。因為佢喺農村嗰度生活㗎嘛，係咯。咁你中意佢乜嘢咧？我中意佢啱傾咯。我覺得咧啱傾緊要過對方揾幾多錢咯。即係其實你揾到一個人咧，你可以日日有好多話題傾咧，我覺得係一種幸福咯。人生嘅挫折，同時亦都係轉變嘅契機。負資產嘅打擊令Charlene一鋪清袋，但同時亦俾個機會佢反思人生，變得冇咁急功近利。今次嘅經濟衰退有冇影響到你嘅人生觀？你又係點樣過呢關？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如果喜歡呢個頻道，唔好忘記 like and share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